你有冇試過睇醫生嘅時候，醫生同你講，喂，揀 A 咧，你就有呢個結果；B 咧，你可能要承受呢個風險，你自己揀啦。咁你就聽落好似哇好有主權啊，話你俾個選擇權我可以控制翻自己人生啊，而唔係你逼我去做一啲決定啦，係咪？聽落咧好似一個 patient autonomy，decision maker 咧係有選擇權嘅，但係其實咧佢係用一個好靚嘅字眼包裝啲咩咧，就係唔想承受風險。佢最後如果真係失敗咗，佢可以將個責任歸咎於你，去話你揀 A 噶嘛。我俾你揀噶嘛，但係老實講，我哋啲正常人係邊有呢個知識量去選擇 A 同 B 呢？我哋梗係聽醫生建議噶啦。咁當然，醫生都冇可能逼你去做某啲決定嘅。但係呢一個係一個好美好嘅包裝。其實我哋就係生活咗喺呢個俾好多嘢包裝住嘅世界咯。例如我哋成日都食嗰啲 cereals 啦，佢係唔健康噶嘛。但係咧，佢就用一啲好可愛嘅卡通包裝，同埋佢宣傳策略針對小朋友。小朋友就會好自然會覺得，喂，我早餐一定要牛奶加杯 cereal 先係早餐。但係其實呢啲咁廉價嘅營養，就係因為用咗好可愛嘅包裝，令到不健康嘅早餐成為理所當然咯。呢樣嘢係好影響全球健康嘅，即係我再講深入啲咧，就好令到大家頭痛啦。但係亦都係一條片話俾大家知，究竟有啲乜嘢係被包裝噶啦。我哋應該要 alert，睇嘢角度要唔同。究竟有咩係被包裝？係咪真係佢講嘅咁樣就係咁樣嘅咧？係啦，希望大家反思一下啦。如果你想知多啲，話俾我知啦。